大家好，鹼性離子水咧，咁仲有一個特點咧，就係佢有一個抗氧化嘅功能。咁我哋可以利用一個技術，用一個 ORP 筆，一個電位還原，去將佢咧呈現出嚟俾大家睇下嘅。咁而家我哋眼前邊咧有3隻唔同嘅水，第一杯係自來水，我哋成日喺屋企會飲到嘅；第二杯係蒸餾水，我哋成日喺街都會買嚟飲啦；第3杯就係我哋鹼性嘅離子水。咁我哋分別咧就會用呢一支 ORP 筆去 check 下佢嗰個值數究竟係正數定係負數。咁如果係負數嘅話咧，代表佢有一個抗氧化嘅功能；如果係正數咧，代表佢冇啦。咁而家我哋睇下，我哋一般喺屋企飲嘅一個自來水，佢係屬於一個正數嚟嘅。咁我哋睇下，如果我哋喺出街口渴嘅時候咧，我哋買啲蒸餾水飲，佢係啲咩水咧？佢呈現出嚟都係一個正數嚟嘅。咁最尾睇下我哋呢個鹼性嘅離子水啦，咁佢呈現一個負數，負數就代表佢係有一個抗氧化嘅功能啦。咁我哋翻轉頭再睇下蒸餾水啦，佢又變翻一個正數喎，係啦，再去翻我哋嘅離子水，你會見到佢即刻又會出現一個負數嘅數值啦，係啦，咁佢係一個真正可以令到我哋有抗氧化功能嘅水啦。咁所以我哋以後飲水，我哋就會識得揀飲啲乜嘢水。